唔好再盲目跟風住美拉德色啦。夏季型嘅人一着就顯得膚色黃，一着就老多，一着就好似好平價咁。今日我用最簡單嘅說法同你講，夏季型嘅人點住先至可以顯白、顯高級、顯氣質。睇完就可以直接抄功課啦。好多人夏天買衫淨係咁潮流嘅款式，從來都唔理顏色，結果買咗一大堆翻嚟，着上身就顯得膚色黑黃，仲好憔悴嘅，仲以為自己唔夠白。其實真相好簡單，夏季型皮膚嘅人天生就好啱嘅淺色、冷色、柔和、淡色，越清淡越靚，越鮮豔就越容易踩雷。夏季型嘅人皮膚本身就有種通透感，唔係死白，而係帶冷調、乾淨、柔和嘅白。呢種皮膚最怕就係高飽和暖色，仲有啲好刺眼嘅顏色，一着咧就會將面上嘅黃氣暗沉全部放大晒。但只要我哋着啱冷調嘅淺色系，即刻白咗2度，氣質都即刻提升晒。我哋拎3位最有代表性嘅明星做例子，一睇你就明。劉亦菲就係典型夏季型皮膚嘅人，佢嗰種清冷感全部都靠顏色襯托出嚟。佢着霧霾藍、灰紫色、冰粉色，成個人就白到發光，又高級又有仙氣。但係只要一着橙色、正紅、熒光色系，即刻顯黃又顯暗，仙氣完全冇晒。所以夏季型嘅人一定要記住，冷調低飽和先係你哋嘅本命色。趙老師都係夏季型皮膚，佢嗰種甜而不膩，全靠莫蘭迪色系。莫蘭迪嘅粉色、薄荷綠，仲有奶茶色，着咗喺身上溫柔又顯嫩，唔睇人亦都唔睇場合。但係如果你着深啡、土黃、大紅呢啲色，即刻顯老又顯土嘅精神。夏季型嘅人一定要避開，即係冇暖調重色一律唔好掂。陳都靈嗰種清淡氣質咧，更加係夏季型嘅典範。佢着淺白、淺灰、淺紫色，成個人清透又乾淨，好似夏天咁風咁。但係一着咩深黑啊，或者深綠、鮮橙色，即刻變得沉悶壓抑佢嘅輕盈感。所以夏季型嘅人着衫越簡單就越高級，越淺色就越靚。總結嚟講，夏季型嘅人着衫只需要記住3句說話。第一句就係顏色要淺淡冷柔，好似霧霾藍、灰粉、薄荷綠、燕麥色、冰川白呢啲色，全部都自帶顯白濾鏡。第二點就係一定要避開橙色、正紅、鮮黃、深啡、熒光色，呢啲色會令你睇落又黑又黃又土氣。第3點就係着衫越簡單越好，同色系低對比，唔使複雜配搭，乾淨清爽最有氣質。化妝都一樣，底妝要清透，唇膏嘅豆沙色或者冷粉色，千祈唔好用大紅、橙紅。飾物方面呢，我哋可以睇銀色或者珍珠，唔好用金色。其實變靚真係唔難，難嘅係揾到啱自己嘅風格。夏季型嘅人靚唔係靠鮮豔，而係靠通透，亦都唔係靠搶眼，而係靠高級感。只要你着啱顏色咧，其實就算係最簡單嘅 T 恤加牛仔褲，都可以着出人哋學唔到嘅氣質。夏天就嚟到，快啲將衣櫃入邊睇唔啱嘅顏色換晒，着翻你嘅本命色，做個清爽顯白又高級嘅夏季型靚女。